呢個 LA 嘅 Chinatown。呢座咁大嚿嘅8窗商場呢，已經喺度荒廢咗好耐㗎啦。先帶大家行去 Chinatown 呢最旺嘅一間鋪頭——旺角。我次次嚟親唐人街都一定要嚟嘅，每次嚟都有條龍喺度，好多人嚟買佢嘅點心啊、麵包。排隊嘅人都雞啄唔斷，話次次嚟親都要排隊。猛咁話呢度啲嘢好食。雖然得幾個人喺度排隊啊，但係呢，前面有個人呢，有個好大嘅 order， 所以都等咗幾耐下。排陣隊呢，終於買到啦！呢個 cream bun 呢，同埋呢個糯米雞，試下先。好鬆軟同埋好多 cream 啊，好味，好足料嘅糯米雞，好味。又係旺角另有一個名物，繼續行。呢個 street mall 真係十室九空啊！咦，有游水海鮮賣喎！唐人街嘅特色呢，好多人放啲嘢喺一啲執咗笠嘅鋪頭門口賣啊！10蚊4件衫真係好平喎，可能仲平過淘寶同埋天貓。
呢個朝代廣場也已經壽終正寢。其實而家 LA 嘅唐人街呢真係好死寂，好多鋪頭呢都執晒笠㗎喇。除咗好多鋪頭執笠之外，仲有好多商場嘅遺址，好似冇一啲財團去投資咁樣，都真係感覺幾蕭條。呢個 Chinatown 之旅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原本呢想帶大家呢行呢個李小龍像嘅，但我行到去嗰度呢就開始落雨啊，咁啊冇辦法啦，今日呢就唔可以拍住啦。咁我應承大家呢會再嚟 Chinatown 呢再拍其他嘢俾大家睇。講拜拜之前呢都有少少開箱俾大家睇啦。咁呢我都買咗少少嘢，咁啊買咗呢個板藍根啊，因為呢仲有啲感冒未清啊，咁啊想話試下清埋佢，咁啊。另外呢，同埋呢嚟 Chinatown 呢都有樣嘢想買，就想買呢個年歷啊，係今年年歷啦。咁呢，佢係 Chinatown 呢先有得賣㗎喎。平時喺美國呢度呢買啲年歷呢都係美國嘅假期啊，咁就冇農曆嗰啲假期嘅。咁所以呢，就特登嚟 Chinatown 呢就買呢啲嘅好有賀年氣氛嘅年歷啊，5蚊美金啫，我覺得好靚啊！一見到個帆船咧，我即刻要買咯。咁同埋好中意佢好多金幣啊，咁啊好靚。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啦。咁我都祝大家咧嚟緊嘅農曆新年快樂，拜拜。